隔近出1萬多啲就可以攞低胡鬚哥身後呢個無敵高爾夫景觀嘅一個單位。咁呢度咧就係陽台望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呢個景觀咧就係中山溫泉後面嘅高爾夫球徑啦。咁呢個景觀咧就唔會話有咩遮擋噶啦。而且呢套單位咧仲係全新裝修嘅一個未有入住過嘅一個單位，全新現代裝修風格嘅一個御龍山天禧。咁依家咧就胡叔哥咧就人已經嚟到咗御龍山天禧嘅呢個單位，呢度咧就係實景啦。首先一入到嚟咧，咁佢呢邊咧就做咗一個櫃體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鞋櫃，不過呢啲櫃咧佢係做翻咗呢啲帆毯黐嘅，即係一啲收納空間啦。然之後咁呢啲依家都喺度裝緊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鞋櫃啦，呢個雙段式嘅鞋櫃。即係你呢個鞋櫃咧，就係全新嘅一個美白色配翻一個新中式啦。咁一入到嚟咧，呢度係個玄關位，咁你呢邊咧你可以擺幅畫，睇起身舒服啲啦。咁首先咧，佢成屋咧就採用咗呢啲長嘅大磚啦。大磚大單位嘅情況下咧，你睇起身咧就可能會比較大氣啦。咁一入到嚟咧，咁佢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衛生間啦，係一個套房嚟嘅。衛生間上面嗰啲浴霸啊、冷暖呢啲，佢全部都係做好咗噶啦。智能馬桶、沖涼房，不過咧佢呢個咧就係呢間沖涼房咧就冇窗噶啦，咁採光咧就差啲。不過大部分人可能沖涼嘅情況下咧都會話開分燈嘅。咁依家呢間房咧就喺度裝緊冷氣啦，咁冷氣咧係一個隔離嘅，係一個美的嘅空調啊。咁依家咧咁佢呢度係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咧大概有去到16-17個平方。咁佢除咗房之外咧，咁呢邊咧係有做一個櫃嘅，呢個櫃。然之後咁呢間房咧，咁佢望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咧，就係望到成個高爾夫球場啦。咁呢個景觀咧就唔會話有遮擋嘅。咁景觀你依家現有嘅，比如講你山景、高爾夫景呢個河景，其實已經固定晒㗎啦。咁佢依家咧就整緊一條路，就同御龍山呢邊通到中山溫泉啦，就已經開始整緊㗎啦。整咗之後咧，大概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中山溫泉㗎啦。咁佢上面咧就採用咗一個燈帶，加一個呢啲普通嘅吸頂燈啦。咁我哋睇完咗呢個位置咧，就帶大家睇下最想睇嘅餐客廳，然之後咧仲有呢個景觀。咁其實呢個客廳嘅開間咧係比較闊落嘅，即係有去到4米幾嘅。不過餐廳咧就會比客廳窄翻少少。咁佢呢邊咧就係用咗一個灰棕色嘅一個沙發啦。然之後搭配咗呢啲款式，咁上面咧就用咗一個葫蘆燈嘅設計，即係佢筒燈咧就唔多啦，中間有4座，然之後旁邊呢啲係呢啲滑軌嘅葫蘆燈。當然咧，佢背景牆呢啲咧就係普通嘅嗰啲板啦，呢啲係格柵板，然之後呢啲係摸起身咧就比較舒服嘅。咁先帶大家睇下大家最想睇嘅一個景觀啦。咁陽台主陽台嘅呢個朝向咧就係東南朝向。咁陽台咧講真咧就唔算特別大，不過望翻出去嘅景觀咧，即係好多香港、澳門嘅街坊可能望到咁嘅景觀咧就流晒口水，因為望出去真係非常之舒服啦。咁依家咧前面呢條路咧其實已經係整緊㗎啦。咁佢中山溫泉其實過到嚟御龍山第一出入口咧就係天禧啦。呢條路咧就依家整緊，呢度到中山溫泉咧大概咧就係1.5公里。因為胡鬚哥晚上嘅時候咧就經常會喺呢條路跑步，後面咧就有一個細細地嘅公園。咁望翻出去嘅景觀咧，就俾大家欣賞一下。
露台咧就唔大，因為其實依家新型啲大單位啲露台咧都係比較細嘅。咁佢呢個餐客廳俾大家睇咧更加直接啲啦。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啲牆面啊、電視背景牆啊。咁佢嘅電視咧就目測咧就係85寸嘅一個電視啦，你放翻入去，然之後呢度咧就做埋呢啲嘢。咁目前我哋現場睇到嘅所有家私咧都全部送俾你嘅。大廳咧佢就做咗一個風管機嘅設計，然之後房間咧就擺咗美的或者係格力空調啦。咁背景咧就搭配翻咁嘅原裝，不過後期咧你都可以自己再買一個地氈，睇起身咧就舒服。呢個瓷磚咧就係一個大磚嘅設計，就係馬河菠蘿嘅一個大磚。關於呢啲顏色好唔好睇咧，就見仁見智啦。咁呢一邊咧就定製咗一番呢啲餐邊櫃、酒櫃。咁佢呢啲係有燈帶嘅，佢燈帶唔同咧就係側面開嘅，有啲中意上面開嘅。呢個咧就睇翻自己啦。咁插座咧呢啲佢就做翻咗呢啲旋牛嘅呢啲插座啦，咁都 OK 嘅，即係比較實用啦。咁餐廳呢邊咧佢就擺咗一個圓台啦，大地嘅一個圓台。咁依家咧我哋介紹完呢個地方咧，就帶大家嚟廚房睇一睇。廚房咧呢個咧就係花地嘅3件套。咁廚房咧其實都係比較闊落嘅，然之後係一個 L 型嘅廚房。雪櫃咧通常嚟講係放呢邊，咁其他嘅位置咧大家見仁見智咯。不過咧唯一胡叔哥覺得上面嘅呢個款式就唔係話特別好睇咯。不過關於審美呢個咧，即係每個人嘅審美都唔同嘅，你每個人中意嘅嘢都唔同，所以睇翻出嚟或者講翻出嚟嘅嘢咧，講真都會有少少區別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另外一個朝北嘅陽台，呢個陽台咧就係一個 L 型嘅陽台，闊度咧就應該有1.4米左右，然之後望翻出去咧就望到魚龍山根色果嶺嘅呢個別墅區。咁其實兩邊嘅景觀咧都唔會有變化。不過呢個單位其實佢係一個3房嘅設計，不過咧佢露台呢邊咧都有一間。可以話係工人房啦，或者雜物房啦，睇你點用。呢間房咧都大概有10個平方左右。佢本身咧毛坯咧就唔係咁嘅格局，咁業主咧係有所改動嘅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大鏡同一個洗漱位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衛生間。呢度咧就係前半段嘅介紹部分。咁睇完呢啲咧，管道煤氣啊、熱水器啊、洗衣機咧，通常嚟講咧就放喺呢個位置，就帶大家去睇翻剩低嘅2間房啦。咁餐客廳咧其實都係比較闊落嘅，所以通風採光咧就一定唔需要擔心啦。因為你呢邊又有南又有北，所以採光各方面咧就肯定唔會差嘅。咁先帶大家睇一下你到時候你自己瞓覺嘅地方，就係主人房。咁佢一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做咗一個檐板嘅設計啦。呢啲咧就係檐板，通常嚟講咧就係用嚟做背景牆。然之後旁邊咧就做咗一個發光嘅燈帶，即係你個燈帶咧就係凸顯氛圍感，顯得咧就比較高級少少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。主人嘅房嘅空間咧就接近有去到成25個平方，即係接近有25到28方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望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啦。咁每日朝早起身望到咁嘅景觀，其實係非常之舒服噶啦。呢個景觀，哇，高爾夫徑都係為咗呢個景觀埋單。咁呢個主人房俾大家睇一下，呢度擺咗個1.8米嘅床。嗰邊咧你可以擺櫃又得，擺床頭櫃又得。後面咧咁佢係做咗一個背景嘅氛圍。咁佢呢度咧就做咗一排櫃噶啦。雖然有一個衣帽間，即係如果你覺得呢啲櫃唔夠用咧，你嗰個位置咧你又可以加多一排櫃。咁就其實空間係完全夠晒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一個衛生間啦。主人房咧咁佢呢度係個窗台，呢度係洗手台，然之後呢度咧就係一個浴缸，然之後呢度仲有一個淋浴房。即係呢啲空間咧，講真，呢個衛生間都有去到足足10個平方，10個方咧，即係去到百幾尺啦，真是有點奢侈。咁睇完主人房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到隔離嘅呢間房啦。咁佢如果係廳入邊咧，總共係3間房，3個衛生間。咁加埋出邊露台嗰個房咧，就多咗一間房，一個衛生間，就總共係4房嘅設計。呢間房咧大概都同主人房差唔多嘅，因為佢係一個雙套間嘛。咁佢呢度望翻出去嘅景觀咧都非常之正啦。望翻別墅，不過呢個景觀咧就係朝北嘅。然之後咁佢呢邊嘅設計咧，佢都係做咗差唔多嘅一個點綴或者設計啦。呢邊咧係鋪咗一個窗台。咁我哋睇翻佢一個衛生間，衛生間咧係呢個位置啦。不過通常嚟講咧，有啲人咧就唔中意床對正衛生間。不過佢呢個戶型咧就冇辦法，就只可以係咁嘅設計。咁呢套單位咧就同大家介紹完畢㗎啦。
咁目前今日胡叔哥帶大家睇嘅呢套單位呢，咁佢目前呢就開價係208萬，咁樓層呢就係一個14樓啦。14樓呢就睇翻自己咯，有啲人如果接受唔到呢，你就可以揀翻其他樓層。有啲人如果對樓層冇咩照計嘅話，你都可以過嚟睇一睇，或者你中意呢啲戶型呢，到時候呢都可以幫你揾翻其他單位嘅，呢啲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如果你正在中山珠海睇樓，想揾到呢啲一線高爾夫有景觀嘅單位，記得點擊上面掃碼添加，揾到胡叔哥個人嘅 WeChat 或者 WhatsApp。中山珠海睇樓揾胡叔，手做冤橫碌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咁如果你睇到呢度覺得胡叔哥影得唔錯嘅，記得點讚加關注啊！要俾人下一期呢，你真係揾唔到我啦〜